約翰你來電傳奇。約翰你嚟電，你真係好天才。同埋迷人嘅男人。約翰你去咗邊？好似冇人知。呢度係約翰你嚟電嘅故事。約翰計劃係點解你唔可以愛上？好似其他男人咁。你嘅計劃係點解你唔可以愛上？約翰你係一個有品味同風格嘅人，一直都係一個完美嘅沉思。佢係一個好好嘅人，一個愛批判主義者，永遠放鬆，從來唔會講一句唔友善嘅說話。慷慨到一個錯，從來都冇聽過有人背叛信任。從來唔好過分大膽，從來唔好出去話說。佢生活得好似生活喺一陣風咁，佢有嗰種活力同氣勢，有少少 project 好平靜同活力。佢唔係個靚仔，但係佢依據自己嘅方式係一個幾迷人、好善良嘅男朋友。有人話約翰你係紅毛，粗口狗狗，硬係 O。好多個女人話佢有一種可以填補佢哋記憶嘅藝術。約翰你係肯定嘅，一個情人，一個好女人，一個花花公子，肯定係個花花公子。但係唔係數字，唔係根本唔係，係追逐心態、心理氣唔確定嘅快感，感性嘅緊張感同化學反應。呢個係個遊戲，然後原來藝術性嗰個特別嘅一晚，完美嘅樂趣，然後就唔會再離離。但係有個後果，對於跟住呢條路嘅男人嚟講。約翰你來電，點解你唔可以愛上？好似其他男人咁咩？你嘅計劃係點解你唔可以愛上？好似其他男人咁，好似其他男人咁。佢喺度係為咗個遊戲嘅刺激。約翰你來電唔單止係個名。約翰你嚟點啊？鍾意點燃火焰，然後結束遊戲。為咗攞到個分數，然後唔使再做，為咗追求嗰一晚嘅藝術性，完美嘅樂趣，然後就唔會再嚟啦。約翰你來電，你有咩唔可以愛上？好似其他男人咁咩？你嘅計劃係點解你唔可以愛上？好似其他男人咁。約翰你來電，你真係好天才，同埋迷人嘅花花公子。約翰你去咗邊？好似冇人知。約翰你來電，你真係好天才，同埋迷人嘅花花公子。約翰你去咗邊？好似冇人知。